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雞腿貓啊！最近我喺網上面啊見到有人講啊，北角咧就新開咗一間29蚊嘅放題餐廳嘅喎。咁我自己身為北角嘅街坊，梗係要第一時間去睇下，到底係咪真係咁抵啦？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 啊，同埋撳埋鐘仔搶先看。呢間餐廳嘅位置就喺北角雞蛋仔嘅斜對面。睇翻 Google 地圖顯示啊，由北角地鐵站行過去啊，大約2分鐘嘅路程。就係紅色箭嘴指住呢個位置，餐廳就分咗午市同埋晚市2個時段嘅。咁我自己呢，就係晚市6點半呢個時間過嚟嘅，未入去餐廳已經見到佢呢個牌啦，就話1個鐘啊，任飲任食嘅自助餐啊，依家新張開業啊，做緊蝕本價29蚊位喎，就咁睇價錢都好吸引啊，仲要講到好多嘢食咁樣喎，咁我就入去了解下啦。咁我入到嚟餐廳門口位置就係收銀台啦，就有位疑似係老闆娘嘅人啊，安排我坐喺呢個位置。咁我坐低呢，就見到台面有呢一張墊台紙啊，佢就話依間餐廳呢，就係酒店式嘅自助餐，茶餐廳大排檔嘅價錢，仲要標榜自己呢，唔用蠔油，唔用預製菜，就咁睇都幾好喎。嗱，台上面嘅杯杯碟碟呢，就係俾我哋攞嘢食嘅。總之入座後1個鐘內啊，任攞任食啊。嗱，佢哋餐廳呢，就係你食完先俾錢嘅，只收現金嘅。其他電子支付呢，佢哋就話未搞到住喎。事不宜遲，就睇下佢哋自助區有啲咩食啦。首先我哋會見到呢7盤嘅熱盤嘢食嘅喎。右下角呢一盤呢，就係番茄炒蛋。哇，仲有大盤嘅炸雞翼食㗎喎！哇，如果我淨係食雞翼食10隻，咪回晒本。仲有呢3盤嘅熱盤美食，下邊呢係南乳炆豬手，中間呢係豉汁蒸排骨，而上面呢就係蒜蓉小棠菜。跟住見到右邊呢就係星洲炒米，左邊呢就係菠蘿咕嚕肉。鏡頭一轉，我哋見到啊有烚雞蛋。同埋呢一大盤，你唔好以為係醃蘿蔔，其實係醃沙葛嚟嘅。仲有幾個嘅電熱煲嘅，呢個電飯煲就黐住張紙啊，寫住是日例湯。咁今日嘅例湯呢，就係冬瓜排骨湯，仲有個皮蛋瘦肉粥嘅喎。打開蓋呢，皮蛋瘦肉粥就係咁啦。我陣間都會試下嘅。哇，仲有糖水食添。呢一兜糖水啊，叫做纖體糖水啊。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嚟呢？一陣間我就會開估噶啦。除咗嘢食之外，飲品方面呢，就有凍檸檬茶、熱奶茶同埋鮮牛奶提供噶喎。首先我哋就會試下凍檸檬茶嘅，夾咗檸檬之後呢，就可以斟佢個凍檸檬茶嘅茶底。嗱，依家畫面見到呢，左手邊啊寫住熱奶茶，但係斟出嚟呢，並唔係熱奶茶，純粹一個普通嘅茶底啊。咁點樣先做到一杯熱奶茶呢？咁就好簡單嘅，只要你加埋隔籬嗰一壺鮮牛奶啊，就會變成熱奶茶噶啦。最後就係生果啦，同一兜有蘋果又有橙噶喎，仲有盤係寫住18蚊嘅香蕉啊，睇嚟佢應該喺斜對面嗰間賣生果嘅檔口度買嘅。睇完佢哋有啲咩食，就到試食環節啦。我就夾咗啲星洲炒米。同埋咕嚕肉啊、雞翼咁樣嘅，咁我就先試下炸雞翼啊。炸雞翼呢，食落去啊，估唔到有驚喜喎。味道方面呢，就有啲似啊我喺茶餐廳食到嘅炸雞翼咁樣嘅喎。豬手呢，食落去腍腍地，有南乳味，都炆得幾入味嘅。蒜蓉小棠菜就冇咩特別。然後佢哋嘅咕嚕肉呢，同一般啊喺兩餸飯食到嘅又好唔同嘅喎。外皮就唔係食到脆嘅，反而係食到腍喎。佢哋嘅星洲炒米就冇咩配料嘅，青紅椒都唔係好見啊，就係見到啲芽菜咁樣咯。咁我哋食咗一陣啊，見到餐廳呢就 feel 咗啲新嘅菜式喎，就有蒸龍脷柳、時蔬炆豆腐。咁我就試咗啊佢哋嘅蒸龍脷柳啊，食落去滑得嚟又冇魚骨，啱晒老友記食嘅喎。我仲試咗佢哋嘅例湯啊，冬瓜排骨湯。見佢哋餐廳呢都擺咗好多冬瓜喺呢個湯度啊。
咁呢個湯我飲落去呢，估計佢加咗啲味精喺裏邊嘅。嗱，估唔到呢餐廳有蒸水蛋食㗎喎。咁蒸水蛋呢，梗係要配翻碗白飯一齊去食啦。咁其實呢個蒸水蛋我自己覺得呢，味道就淡咗少少，可能我自己呢滗嘅時候冇滗埋啲豉油落去啊，所以有呢個感覺。但係整體係唔差嘅呢個蒸水蛋。咁我自己仲試埋佢哋皮蛋瘦肉粥嘅。咁呢個粥呢都有驚喜位嘅喎，就係皮蛋好大粒嘅。咁我自己呢都好中意食佢呢個粥啊，飲食嚟講都係唔錯嘅。飯後水果咁我就樣樣就攞咗啲啊，橙啊、蘋果同埋呢個沙葛啊。咁頭先講纖體糖水就係呢一個番薯糖水，薑味都好濃嘅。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糖水啊，仲要食咗2碗添啊。唔覺我哋就食咗1個鐘就要埋單走人啦。咁呢一餐呢，就係29蚊一位，大家要留意翻佢哋呢個29蚊嘅自助餐呢，我就問過餐廳嗰邊啦，冇正式答到我啊，做到幾時嘅。咁如果佢唔做呢個29蚊嘅話呢，就會回復翻原價49蚊噶啦。同埋我就想講多樣嘢啊，就係呢，佢哋餐廳營業時間去到9點鐘。但係我發現啊，佢哋晚上7點半就已經唔係好補充啲嘢食啊，變咗大家如果真係好想嚟呢一間餐廳食飯嘅話，我就建議大家晚市6點就好嚟啦。不過我都好開心啊，喺北角呢出現咗呢一間平價嘅食堂啊，希望佢哋做得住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分享影片同埋讚好啊！如果對我哋嘅頻道有任何意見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嘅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